係清洗入邊上水波區入邊啲沙泥啦。咁我要嘅工具可能螺絲，整一個螺絲批就 OK 啦。撳低太陽位，攞個月亮出嚟，攞埋個太陽。咁啊，逆時針鬆開啦，入邊有黑瓦螺絲嘅。鬆起之後咧，成個攞起，連個蓋都攞起埋，擺埋一邊啦。咁頭先方便大家睇嘅話咧，我攞定嗰支波曲出嚟。係啦，咁做呢個動作之前咧，就做咗生咗個水掣先。咁我哋生完水掣啦，咁我哋將呢一個的咧可以扣出嚟，等佢鬆咗少少先。咁要大家容易攞出嚟嘅。再擰一擰個輪盤，咁啊將呢支嘢攞成出嚟。咁可以望一望內邊啦。咁入邊有個窿仔嘅。咁如果我呢個時候我再將個水掣再開嘅話咧，輕輕開細少少，將啲水咧谷咗翻啲沙泥上嚟。係啦，完成之後咧，或者將呢個位去洗去擦一擦佢啦，咁啊再放翻上去，咁啊好似個鎖匙葫蘆鎖個位，你可以扣定嗰個高度先啦，扣定嗰個，跟住就撥翻埋去對翻啲位瓦位啫，一樣位，跟住扣翻上去，搞掂呢個撥翻好個交叉，咁基本呢個位完成㗎啦，咁跟住就放翻我哋而家呢個水樽蓋上去啦，咁可以嘅話咧就記低嗱兩支棍仔攞起。記低呢個 kick 位嘅方位啦，呢個 kick 位嘅方位而家係11點鐘到嘅個方向，係啦，咁我放翻落去，咁啊對翻正佢，咁我哋放呢個杯位，因為要對翻呢個坑位嘅，咁我又大概差唔多11點鐘嘅方向，就放翻落去，咁啊對到位啦，咁於是乎就攞螺絲批擰翻緊佢啦，係啦，咁啊兩支棍仔再重收上去，咁啊圓形嗰個棍仔咧可以收翻同呢個同個平水高度。而隔離呢個咧就高少少，就方便第二時攞月亮嘅時候咧就容易啲攞，係啦。咁啊再放翻呢嚿嘢，再放埋個月亮上去，咁完成啦。